即係如果你話想喺 YouTube 度下載嗰啲視頻嘅話咧，咁啊好耐之前我哋都係有學過噶嘛，係咪？咁啊最主要咧我都唔知咩網址好嘅，因為有唔同嘅網址啊，咁所以咧就我哋就會係喺呢個 Google 裏面咧就會打 YouTube，至少咧因為你係要將 YouTube 裏面嘅嘢放出嚟攞 download 落嚟啊嘛。咁我哋就會喺呢個 Google 裏面就打 YouTube to 嘅意思即係去點樣啦，係咪？咁啊 YouTube to MP3 係咪？MP3 記唔記得 MP3係咩嚟嘅咧？咩格式咧？咁啊呢一個 MP3 只係錄得聲音嘅啫，即係有歌啊，有 music 啊，有只可以係錄得聲音嘅一個格式嚟嘅。咁如果你話要將 YouTube 嘅視頻攞埋落嚟，又有聲啊，又有畫面嘅話咧，你就要去 YouTube to MP4 最簡單噶啦嚇。咁我哋喺呢一度打 YouTube to MP4 之後咧，然後就 Enter 咯。咁啊，其實咧就有好多個版本嘅。咁啊，鄧生放出嚟嗰個咧，就應該我相信係鄧生用開嘅，咁啊應該係冇問題嘅。咁啊，佢嗰個係Y2Safe 係咪？咁你又可以睇住個微信 Y2Safe 係咪？咁啊，呢一個咧又係一個可以下載 YouTube 嘅嘢嚇。阿黃生係佢呢個係得 app 啊，佢係所以咧，如果你係喺嗰個微信嗰度撳入去咧，咁佢就會彈咗個網址出嚟，但係就難啲操作咯。即係如果你喺電話裡面用嘅話，咁如果你喺電腦上邊嘅話咧，你就最好就喺度咁樣揾啊，咁啊，然後咧就佢最主要嘅原理咧就係喺呢一個位置咧，個框框嘅位置咧放啲乜嘢咧，就要放嗰個網址啦。咁 Anna 喺個微信嗰度講就話咩網址可以啊嘛，咁呢一個係一個網址咯，啊，咁啊我放喺呢個 Zoom 裏面，咁你哋又可以 click 入去，又可以，咁啊如果你係係啦，啱啱放咗出嚟，咁如果你話睇住我嘅個步驟，咁當然啦，呢度一定要放 YouTube 嘅網址啦。咩叫 YouTube 網址咧？即係而家係重複翻之前嘅嘢啫。咁 YouTube 咧，你入到去，然後你就想睇下啲咩視頻啊、咩歌啊、有啲乜嘢video 啊，你又想去下載落嚟去你個電腦度咧咁樣。咁啊，例如可能呢一個新聞報導咁樣嚇，呢一個新聞咁樣，你又想下載落嚟，遲啲去睇，係咪？或者最主要咧，可能你係想坐飛機嗰陣時，你又想下載落嚟咁樣嚇。咁所以咧，呢一個係有機會你要下載落去你部電腦啊、iPad 裏面之後就去睇咯。咁下載得嚟嘅話咧，就當然你可能唔係成日上網，你係要去喺個電腦度睇咁樣。咁我哋最主要咧呢一度，我哋要去到呢一個 share 呢個位置，即係每一個 YouTube 嘅視頻咧係有唔同嘅網址嘅，即係好似你住嘅地方咁樣，你有唔同嘅地址，個個人住嘅地址唔一樣，咁網址又係一樣咯，肯定係唔會一樣嘅。咁好似呢一個畫面咁樣，俾你睇到呢個畫面嘅話咧，個網址咧就係、如果你係撳個 share 啦，係咪？你撳個 share 之後咧，佢就會下邊呢度有一紮網址俾你嘅。咁呢個網址就係等於呢一個嘅 YouTube 裏面嘅呢一個嘅新聞嘅視頻嘅網址嚟嘅。咁我哋點樣去將佢去下載落嚟咧？咁當然啦，你會見到哇，點解呢度有個 download 可以去下載咧？咁但係呢個 download 咧係要點樣咧？係咪要俾錢咧？係咪要做佢哋 YouTube 嘅會員咧？咁我相信都係嘅，所以唔會話立亂咁樣俾你免費去下載。咁有啲朋友就我唔想參加佢哋嗰個做會員，咁我就要用另外一個途徑，就係用呢一個叫 YouTube to MP4 啦，係唔需要錢嘅。
咁啊，然後我哋將呢一個嘅網址咧去 copy，咁啊呢度已經係有一個 copy 喺度啦，咁所以我哋就直接撳佢就可以啦。咁你撳佢之後咧，佢左下角咧就會話已經 copy 咗，咁你就要去翻之前呢一個網站，就將頭先嗰個網址放入嚟呢一度，即係黏貼啦，paste。咁啊，將呢個頭先嗰個新聞嘅網址咧，然後就可以去下載佢啦。大家應該知下載係叫 download 啦，係咪？咁我哋 download 佢。咁呢個新聞嘅視頻咧就大概40分鐘啦，係咪？41分鐘。咁喺呢度咧就一段時間啦，睇下你個網速快唔快咯。如果你個網速慢嘅話，可能會耐少少下載佢嗰陣時。如果你網速快啲嘅話咧，就會好快咁樣去製造咗呢一個嘅步驟出嚟。咁呢個步驟咧，如果大家去知道呢紮英文係乜嘢嚟嘅咧，呢紮數字，咁樣我將佢去翻譯嘅話。咁啊，可能未必會翻譯得啱嘅。不過咧，你可以睇到佢呢個位就叫下載。咁如果你撳咗頭先已經撳咗下載 download 啦，咁佢又將呢個影片呢個視頻就變成咁樣嘅 MP4、MP4、3GP、MP4、MP4，係咪？咁啊，最主要咧就係你想要高清啊，定係唔高清啊，定係點樣咧？咁一般嚟講咧，我哋會下載一啲視頻咧。就會用 MP4 嘅1080嘅版本，係咪？1080嘅版本就係最高清噶啦，暫時嚟講。咁如果你係喺呢度睇緊嘅 YouTube 咧，其實佢哋都係已經用緊1080啊、720啊咁上下啦。咁睇下你自己個網速啦，係咪？咁佢係有1080 HD。所以咧，你係可以下載翻1080嘅透過呢一個平台，咁啊，然後咧呢度寫住轉變，咁你就唔好再撳下載咯喎，你要撳轉變喎，因為你要將呢一個 YouTube 嘅話咧，就變成你嘅 YouTube 啦，即係變成你嘅視頻啦，咁我哋轉變啊，咁啊唔知邊一個咁大聲，我睇下先，係啦，咁樣咧撳個轉變之後咧。咁咧佢就會類似係咁樣啦。咁你覺得可能有啲問題嘅，咁啊有陣時咧佢哋話唔俾喎，係咪？佢唔會俾你下載啊。咁如果佢唔俾你下載嘅話，咁有機會就太大啦，或者有機會係做唔到。一做唔到嘅話咧，你要用另外一個網址啦。OK。咁啊，有機會係頭先嗰個1080太大啦。咁而家我撳咗720咧，即係呢一個係個畫面嘅質素啦。咁我撳720咧，咁佢又喺度喐緊啦。咁啊，有機會咧可以去下載佢落嚟。OK，咁啊呢個咧視乎睇下嗰個平台同埋你個網速咧會唔會可以即係合作到啦？因為如果你嘅網速唔夠快嘅話咧，有機會係下載唔到嘅，因為你始終佢一個影片咧，佢係有佢個容量啦，咁啊佢嗰個嘅時間咧係有40零分鐘咧，咁就真係好大嘅，有陣時一個影片係啦。咁如果佢係幫你搞掂咗嘅話咧，佢就自然咧就會出咗呢一個叫下載。咁如果你係用其他網址啊、網站去做咧，其實係一樣嘅啫，都係要去下載佢，即係下載佢，然後轉變，然後再下載，個步驟就係咁樣啦。咁啊，而家咧佢俾我去撳下載，咁下邊呢扎嘢咧，盡量都唔好撳啦。如果你見到嘅話，因為我哋最主要就係要下載呢一個影片落去我部電腦度，落去你嗰度，你嗰部電腦嗰度。我撳咗佢之後咧，佢自然咧就會出咗個 window，即係個視窗。咁佢就問你儲存喺邊度啊？咁啊呢個我哋講咗好多次啦。咁你係可以選擇你嗰啲下載嘅嘢咧，選擇去下載去邊一個位置嘅嚇。咁如果你話中意去桌面嘅，容易可以睇到嘅，咁啊當然就會揀 desktop 啦，係咪？
咁有陣時咧，有啲朋友中意我 desktop 我個桌面裏面咧又有另外一個嘅文件夾嘅，我又想放入去裏面啦。咁你就可以用呢一段時間咧，去再撳嗰啲文件夾咧，然後咧就再放呢一個嘅視頻咧入去裏面。咁如果我唔想嘅話，我就係想放喺我嘅桌面上邊咧，咁我就唔使做任何嘢嘅，唔需要再撳其他嘢啦，直接撳個桌面，OK，desktop 桌面，然後再撳儲存。咁如果你話呢紮字太長啦，我要改嘅，咁你咪自己改咯，係咪？加加減減又可以啦，OK。咁中文字你又睇到嘅又可以啊，係咪？咁然後就係撳儲存。咁一般嚟講咧，儲存咗之後，有塊石樓啊！一般嚟講咧，儲存咗之後咧，你右上角咧，佢會話俾你聽已經係下載咗噶啦。OK，你要記住呢一個箭嘴，如果你喺右上角嗰度睇到箭嘴指下邊嘅，即係你所有下載嘅嘢咧，你都會係喺呢一個位置嗰度睇到嘅。OK，咁佢又有嗰啲歷史記錄啦。OK，咁如果你係之前下載過嘅，唔記得咗放喺邊嘅，咁佢有個歷史記錄喺度嘅。OK，咁嗰個視頻咧就會放咗喺我桌面啦。OK，咁呢個就係個視頻啦。咁如果我打開佢嘅話，係咪？咁呢個視頻咧就係預期咁樣產生。唔需要再上網去睇佢噶啦，因為已經係下載咗落嚟。OK，咁呢個就係你點樣去下載 YouTube 嘅影片落去你部電腦度啦。咁翻去之前咧，佢呢度有寫住個 download 嘅，即係而家喺 YouTube 裏面。我個手機咁冇得封面嚟。如果你係撳呢個 download 嘅話咧，咁咧佢就會出現咗咁樣嘅，即係嘅意思咧就話你使用高級會員下載此視頻係啦，即係需要俾錢啦。此外，你可以享受無廣告、離線同埋之後播放嘅 YouTube 服務。咁有分標準同咩啦，係咪？咁你要記住，你揀咗之後咧，你會撳免費試用嘅。如果你撳咗免費試用嘅話咧，你係一開頭係免費試用嘅，但係之後咧佢就會再 charge 你嘅錢啦。咁當然啦，你免費試用之前你要係放低你嘅銀行卡信用卡嘅資料俾佢先嘅。OK，咁唔係話就免費就免費啦，咁佢會知道你免費完咗啦，佢就自動變俾錢噶啦，咁佢就會扣你錢噶啦。咁所以呢個咧就小心啲去撳佢啦，睇清楚係咪你需要咁樣去做呢一個。咁所以咧呢個下載呢一個嘅嘢咧就一定要係俾錢嘅。咁做翻我哋之前做嗰個，就將 YouTube 嘅網站個網址放到嚟呢一個嘅平台嗰度，然後就用免費下載佢。咁樣咧就會係即係步驟多咗啦。咁但係就唔使錢啦，係咪？咁有時你哋或者我哋自己又中意下載一啲 YouTube 嘅嘢，係咪？可以去留翻下次再睇嘅。咁你就可以透過咁樣嘅渠道去做啦。OK，咁鄧生佢都放咗喺個微信嗰度啦，咁我又放咗喺呢個 Zoom 度咯。咁如果你係需要用到嗰個平台 YouTube 轉去 MP4 嘅話咧，咁你可以撳一撳。咁到呢一個為止，大家有冇咩問題啊？會唔會快得滯？或者係有啲人會問點解電話做唔到嘅咧？電話始終係唔係電腦啦，係咪？因為電話始終係用電話嘅一啲系統啦。咁你係本身揾嗰個 YouTube 嗰個網址係會麻煩啲，同埋你如果下載咗個影片，咁你係咪會放喺個電話度咧？咁你放喺電話度嗰個影片嘅容量咧係會大嘅，我相信。咁如果佢大得滯嘅話咧，咁你個電話嘅容量就變咗越嚟越少啦。OK，所以我唔建議你會下載一啲
YouTube 嘅嘢或者一啲視頻喺你個電話，除非你個電話係夠呢個容量嘅，OK？咁所以呢一個大家可以留意下。跟住咧要睇翻阿鄧生嗰個嘅問題先啦。有啲咩方法可以將 YouTube 視頻下載到蘋果手機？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等於頭先我講嗰個咯。如果你係想下載落去你嘅手機度咧，我建議你係喺個電腦度下載咗先，然後先再放喺個手機度咯。因為喺手機裏面咧好難去做到頭先我哋做一個動作嘅。OK，咁例如如果你係喺個手機度開個 YouTube 咁樣，你喺手機度開 YouTube 嘅話，我相信你可能未必會知道點樣去揾佢嗰個網址，因為佢根本上好難，因為呢一個係一個 App 嚟嘅，係咪？佢係透過呢一個 YouTube 嘅 App 嚟播俾你睇嘅，咁所以咧你唔會話可以揾到佢哋嗰個網址，佢哋有個 share 嗰個字。個 share 字咧就同好似喺呢度先啦，同呢度好似分享咁樣，同一樣都係 share 嘅。但係佢呢個 share 咧，佢有埋個網址俾你噶嘛。咁如果我哋喺電話個 YouTube 度撳 share 咧，OK，咁咧佢就會有一個掣就寫住 copy link 嚇。你 copy link 之後咧，你就試下可唔可以撳翻阿鄧生你嗰個下載 YouTube 嗰個平台，然後再去做，睇下可唔可以去下載到啦。咁有陣時因為佢下載個格式咧，未必係一樣嘅。OK，嗱，我開個電話俾大家睇下。咁如果你係想試下用電話嘅，睇下可唔可以咁樣做。電腦咧就已經做過一次啦，而家就睇下個電話嗰度可唔可以做。咁我開呢個電話之前，大家有冇咩問題啊？對於呢個將視頻放喺嗰個，即係喺 YouTube 嘅視頻放喺個電腦嗰度，有冇朋友係未試過咁樣做咧？OK，唔緊要，我而家 share 我個電話。嗱，呢個咧就唔係用 iPhone 嘅，我用 Samsung 嘅。OK，嗱，如果你係透過電話嚟去下載嘅話咧，我唔知得唔得，我而家一齊去試下。咁如果你係喺我哋呢個 UCA 華聯會電腦班嗰個群組嘅話咧，你留意下鄧先生去放出嚟嗰個網址。咁呢個網址咧就係同頭先差唔多嘅，都係一樣，你會放嗰個 YouTube 嗰個嘅網址喺呢個中間嗰個位。咁首先咧，因為個電話個畫面係得一個畫面嘅啫，你唔可以話即係做太多嘢啦，同一個畫面。咁所以你一定要熄咗佢。咁然後咧，我哋就會去 YouTube 啦。咁我相信大家個電話裏面應該都會有呢個 YouTube 嘅 app 啦，係咪？如果冇嘅話咧，你就要去下載佢。咁我撳咗呢個 YouTube 嘅 app，咁我揾咗一段片，例如呢一個咁樣啦。咁我撳呢個片之前咧，佢右下角有個3點嘅，OK？你會見到47分鐘，係咪？咁有個3粒點嘅，我撳一撳佢。咁呢3粒點咧，撳咗之後咧，就會一紮嘢走出嚟嘅。咁又係一樣啦，同頭先電腦個方法，你就唔好撳 download video，你要撳 share，即係分享 share。然後咧，頭先我講就話有一個叫做 copy
link，即係叫做複製呢一個網址啦。咁我撳咗呢個複製網址之後咧，OK，大家睇唔睇到啊？嗱，呢個危險人物2.0咁樣啦，呢個係一個視頻啦。咁然後咧，我撳3點，大家見唔見到嗰3點先？大埔雲福村屬於嚴重疏忽誤殺，如何追？隔離有個3點嘅，OK，咁啊就係撳嗰3點啦。每一個視頻都會有個3點。咁我撳咗佢之後咧，然後再撳呢個1、2、3、4、5，第5嗰個叫 share，跟住咧就會出現咗呢個寫住 copy，係啦，喺個微信 WeChat 嘅下邊嗰個寫住 copy link，OK，咁啊而家呢個網址就係複製咗啦。咁然後咧你要走翻去頭先阿鄧生嗰個微信嗰度啦，就要撳嗰條 link 啦，撳一撳佢。咁啊入到嚟呢一度咧，然後喺中間嗰度咧，如果喺電話點樣去將一樣嘢黏貼咧？最簡單就係撳實嗰個地方去。你撳實佢之後咧，佢就會出現咗呢一個叫黏貼嘅字，PASTE。OK，通常一般嚟講咧就係咁樣做嘅。再做多一次啊！喺中間個框框嗰度撳實佢，然後放手，然後再撳呢一個黏貼。咁咧就變咗嗰條 link 咧就走咗出嚟嘅，即係頭先嗰個翁靜晶嗰個片啦。咁啊，然後右手邊啦有一個叫做 Start，即係個箭嘴嗰度，我撳一撳下佢，係啦。因為有陣時電話就係咁樣啦，你要跟住佢啲步驟啦。佢第一就叫你撳嗰個3個點，第二就叫你撳嗰個地球，咁你係要跟住佢個方法去做啦。3個點，然後睇下有冇嗰個地球啦，所謂嘅即係空啦。嗱，再試多次睇得唔得？係啊，咁啊，頭先我又出翻去再做多次啦。咁而家呢一個 YouTube 嘅影片咧就喺呢度啦。咁但係可唔可以下載到落去我個手機度用咧？嗱，好多時候咧喺電話嚟講咧，佢係有好多呢啲咁嘅嘢突出嚟咧。咁其實你本身做開呢一樣嘢咧係麻煩啲嘅，因為佢成日有嘢擋住咗。所以我就話最好唔好喺個電話嗰度做啦，因為咧就變咗好多嘢。嗱，又要你去下載啊，又要你去做，其實係唔係需要嘅。嗱，而家又要翻去之前啦，咁所以咧就即係麻煩啲嘅。即刻撳 Convert MP4，嗱，得唔得咧？其實就未必得噶啦。嗱，又翻嚟呢度，咁所以咧我就話唔建議大家係喺蘋果電話又好，或者喺三星或者喺咩電話度去將 YouTube 嘅視頻下載落你個手機度，除非你係俾錢，咁啊唔會咁麻煩啦。但係如果你會透過用電腦嗰種方法去做咧，係難啲嘅。所以咧，好似阿鄧生，你如果係需要去下載落你個手機度咧，你就最好透過呢一個嘅電腦先，喺電腦度下載咗落嚟啦，然後再用咩方法去傳入去個手機裡面，咁咧就可以就會即係冇咁複雜咯，我覺得嚇，因為始終
喺電話裏面做嘅下載咧係麻煩啲，因為始終我哋電話咧多數都係用 Apps 嘅，OK，唔係用咩任何嘅其他平台，佢係主要靠用 App 去睇嘢，咁所以就變咗你下載啲乜嘢咧就麻煩啲啦，因為佢個格式好多嘢都係唔一樣嘅，OK，所以喺個電話裏面咧就盡量就唔好做嗰啲下載嘢啦。OK，咁啊睇下大家你對呢樣嘢有冇咩問題，或者一啲步驟你唔係好明嘅，你可以而家講。Hello hello，喺前 OK，啊，我聽唔聽到？我聽到你講，但你聽唔聽到我講？聽到阿 Jim，係我咪你？而家咧，即係我用咗有一個 app 咧，我用咗幾年，我覺得都幾好。就係喺我用 Android，佢係嗰個 app 啦，好似係叫咩？Tube Mate TUBEMATE 咁嘅。誒好，我覺，to 得好好 to 用，因為 make 佢開咗入去，我想揾乜嘢，我用中文字寫上去，佢都有啲嘢走出嚟，咁我就揀啦，揀到邊個我睇到咩咧，撳下佢一下 download，咁佢就咩噶啦。我用佢咧咁啊，因為咧喺大陸入邊咧收唔到 YouTube 嗰啲嘢嘅。所以係我要登錄落嚟嘅手機，然後咧發翻去大陸，所係。以我用咗咁樣嘅，咁你覺得用呢樣嘢方便係咪？梗係啦，你頭先因為講嗰個名係叫咩名啦咁咪 TalkMac 咯，？TUBE 係咪呀，？MATE 啊啊，？TubeMate，我而家喺我三星嗰度咧就揾唔到嘅，咁我唔知有蘋果電話可唔可以揾到啦？因為有陣時咧有啲 app 咧唔係話應該有噶，我覺得係咩嘅嘛，Android 啊誒，嘛，你係 Android 係咪呢一個啊？因為呢個係應該係最咩啊？最右邊嗰個啊，最左邊嗰個係咪？最應左邊紅該係最左邊色嗰個嗰個啦，我睇落去嚇，最左邊紅色嗰個啊，嚇係佢啦。，OK 我就係用佢，好好用啊！我覺得嚇，我就睇下大家有冇可以睇到有呢一個咯，因為我 Android 咧就揾唔到，打唔到佢出嚟。我懷疑啊，我個細路喺咩嘅，喺 Play Store 嗰度 download 落嚟嘅。我懷係，疑咋，我唔信，我唔記得晒啲嘢噶啦。哦，咁啊有機會係嗱，誒、蘋果咧就有喎，反而蘋果就有類似咁樣嘅喎，係咁樣。咁如果阿鄧生你可以試下啊，打老師啊，呢一個，老師啊，唔好意思，你將係頭先嗰個 app 嘅名寫落嘅嗰個頻條嗰度啦，但我又見識㗎，學㗎啦。係，我以前已經有個 app 話可以下載，而家嗰個 app 唔能夠下載。哦，即係佢可能俾人冚咗啦，有機會嗯嚇。因為你有啲 app 咧係未必係即係正途咁樣用啦，咁所以佢就有機會佢係一係唔 update 啦，一係就俾佢哋冚咗啦。咁佢冚咗或者會有另外一樣嘢走出嚟嘅。不過我喺蘋果電話就係有呢一個咯，呢一個我都可以嘗試下睇下可唔可以去下載一啲嘢咯，下載 YouTube 嘅嘢咯。咁啊，大家啊又可以試下。
老師就將嗰 app 放落嘅群同學會嗰度，嗰個群聊嗰度等我嚟見識㗎啦。哦，即係個名係咪？係啦，啊咁啊多謝晒啦。 ，OK，唔使。咁而家阿 Jim 你係都仲係用緊係咪係？OK，你會唔會可以開到俾我哋睇下點樣用咧？我唔識開啊，我唔識，唔識開啊？我係整入去嗰個咩啦，整嗯，OK，係咪多唔多廣告啊？呢下嘢啦。因為我而家下載咗呢一個咧係勁多廣告咯，所以就未必會用到啦，因為佢好多嘢走晒出嚟。不過唔緊要啦，大家可以去睇下呢一個嘅 app，睇下你哋可唔可以去下載到，可唔可以用到啦？咁啊，呢個可能係其中一個嘅方法啦。OK，咁仲有冇另外一啲 app 大家係覺得好用咧？可以話俾大家聽。佢呢個好似係第四嗰個嚟嘅，第四呢個係咪？第四嗰個嚟嘅。啊，我就下載咗，但係就變咗好多廣告走出嚟咯，所以我都唔想撳去太多。我未下載，但係我就喺 App Store 嗰度揾呢，就係睇到佢係呢個，佢就叫我要可以下載。係哦，佢有幾個都係可以下載嘅 Video Edit，係啊，佢有幾個都可以下載。係有幾個嘅，係啊，不過我就想揾啱嗰個咯，就又有個 music 好多啊。佢係呢個 Top 尾又有 music 有成。嗱，唯一個方法咧就係上 YouTube 就打呢個 TubeMate 出嚟，然後再睇下邊一個係適合用嘅，因為有陣時都係睇下人哋放嘅 YouTube 出嚟，睇下係咪真係嗰個功能係咪好用咧咁樣，或者有啲係廣告嚟嘅，咁啊盡量我又唔想去下載嗰啲去啦咁樣，所以我會上去 YouTube 再研究下，睇下啲人會點樣講嚇，或者唔一定係喺嗰啲 App 度去下載嘅，唔一定喺 App Store 下載啊、Play Store 下載嘅，有機會可能咧會喺第三方去下載啦，例如我哋用呢一個Google 咁樣啦，用電腦 TubeMate for Android 係咪？咁 Android 有唔同版本嘅，咁啊有陣時可以透過呢一啲嘅網站咧去下載嗰個 app 落去你個手機度。咁當然啦，會唔會係有啲危險性咧？咁啊有機會嘅，OK。咁啊咩叫危險性咧？就係佢廣告多啦，或者佢有啲毒啦。咁所以咧有時候都唔會話咁。即係佢唔會話咁容易俾你去做到咯，嚇、所以呢個大家要去，即係你見到點解突咗咁多嘢出嚟啊，要你撳咧，咁啊開始就有啲唔對路嘅，咁啊就盡量就唔好再用佢啦，delete 咗佢啦，因為始終太多呢啲 app 咧，唔知邊個好邊個唔好嚇。咁、如果你喺蘋果度去下載咧，多數都 OK 嘅，即係你喺 Play Store 啊、App Store 度下載嗰啲咧。多數都會係好啲，因為佢哋都有啲監管。雖然佢可能都會有廣告，但係就你要識點樣去撳走佢啦。OK，呢個要自己去留意下啊。仲有啲咩嘢 app 咧？可以去試下去用下咧。咁好似喺電腦上邊咧，有冇啲乜嘢功能咧？大家你覺得你需要去學下？OK，即係唔係話就係上下網睇下 YouTube 啊，睇下啲視頻啊咁樣。咁有冇一啲好似話你想試下去做嘅咧？啊，即係如果你話去做一啲Photoshop 啊嘅嘢，咁相信咧，我諗大家都未必會去做啦，係咪？你睇人就睇得多，
咁啊，同埋咧微信咧，佢有好多嗰啲嘅小程式咧，已經係可以俾你去咁樣做嚇。咁所以就即係我唔需要話特登揾啲乜嘢 app 去做一啲 Photoshop。你買個電話新嘅電話翻嚟，其實佢嗰個相機嘅功能咧已經做咗好多噶啦。咁啊，之前咧我睇到我個 cousin 咁樣啦，佢有一個嘅電話咧，佢一影咧就已經係令到暗瘡啊、咩紋啊、乜嘢都睇唔到嘅。佢係用咩電話咧？咁啊，當然咧電話就未必會喺度買到啦。佢係用 Honor。Honor 知唔知呢一個電話嘅中文叫乜嘢啊？叫榮耀咯。咁啊，佢類似係咁嘅電話啦，有。咁啊，佢呢一個電話咧，當然咧就如果喺大陸買啊，就會平好多嘅。咁啊，當然你未必會話喺呢度買咯。咁如果你有機會翻到去大陸啊，咁啊你可以留意下呢一個榮耀出嘅電話咯，嚇。咁啊，佢影嘅相啊，咁啊佢嗰啲都幾靚嘅，可以大家去。即係去嗰啲門店嗰度去試一試啊，影下，咁啊影出嚟嘅相咧，佢其實已經係好多咧就會幫你去即係改咗噶啦，OK，改咗少少嘢嘅，咁啊呢個大家可以如果即係我知道大家成日返大陸啊，去邊度玩啊咁樣，你可以去 check check。咁咧我發覺咧香港咧好奇怪。咁啊，我喺香港翻嚟啦，咁啊，我去蘋果店喎，係咪？咁啊，有人咧就話想即係去蘋果店幫佢買個 iPhone 16，係咪16加 Pro Plus？反而原來香港蘋果店已經係冇16加，佢有16，但係冇16加，跟住就到17啦，係咪？咁啊，唔知點解佢話想買香港嗰種啦，咁但係香港嗰種咧，你要記住。佢哋嘅電話咧係仲可以插卡嘅，可能就係佢想買呢一個，就係因為仲有得插卡。咁我哋喺美國呢度咧，紐約咧，去買個新嘅 iPhone 咧係冇得插卡嘅。OK，咁啊之前都講過啦，如果我冇得插卡嘅話，咁如果我去到大陸，我要買一個電話卡嘅，我點樣去做啊？咁所以咧，我就建議大家，你如果係喺呢度買咗個電話嘅話咧，係用 eSIM 嘅話咧，咁你去到其他國家咧，你都係要買翻個 eSIM，就唔好買 SIM 卡啦。你一定要買個 E 字頭開始嘅 eSIM，咁樣咧你先至可以用到嘅喺你嗰個手機度。如果唔係咧，就麻煩啲啦，因為你嗰個電話係冇得插卡，反而你買咗插嗰張卡，咁就變咗等於冇用。OK，你要留意下啦。喺美國電話，尤其是係 iPhone，就已經係冇呢一個插卡嗰個功能。OK，咁啊，今次咧我翻去咧係用呢個 T-Mobile 嘅，即係我唔係話想介紹咩公司啦，但係我用 T-Mobile 嘅話咧，佢本身有個 plan 係有國際嘅嘅電話嘅流量啦。咁所以咧，我翻到去都唔需要買任何呢一個 SIM 卡啊，同埋呢個 eSIM 啦，即係唔需要買呢個流量卡同埋呢個電話卡，因為佢呢個 T-Mobile 已經俾咗5G 嘅流量俾你嘅，OK。咁如果你係你裝咗呢個 T-Mobile 呢個 plan 啊，你嗰個電話咁啊費好貴㗎，你唔好打電話，你係用唔係啊，上網嘅，我而家講緊，即係你用上網用微信打電話又好，或者用 WhatsApp 打電話又好，就唔好接任何電話，OK？人哋 call 你，你就唔好接佢，除非佢係用微信 call 你，除非佢係用 WhatsApp call 你，或者用其他網上嘅平台去 call 你，就唔好直接將你個電話打電話俾人，或者將人哋電話打電話俾你，你就接咗佢，咁樣咧就好似正如阿黃生話，真係好貴啦，同埋係啦。你行出街可以即係嗰啲，譬如喺公共地方，你嗰度係冇 WiFi 嘅，你都可以用到咩？用到，我出到街去到邊度，翻到屋企都係可以用到呢個誒
用到呢一個上網嘅。你冇換卡，冇買個 eSIM 嗰個落去冇啊，一啲都冇，啊！我就唔知係本身呢個 T-Mobile 嘅一個服務嚟噶嘛。係啊，但係我舊年翻去嘅時候咧，就唔買嗰啲卡咧，初頭係用唔到，即係即係除非我去到某啲商場啊，或者佢有 WiFi 嘅，咁樣咧就可以用得到，同埋咧哦，咁係因為你連接佢個 WiFi，所以你就用得到。所有係啊，電話，總之你連接咗 WiFi 嘅話咧，你就可以上網嘅。但係我就因為呢個 plan 嘅關係啦，佢就唔需要去連接任何 WiFi，都可以上到網嘅喺另外一個國家嚇。嗱，好簡單。如果你有機會上到去你自己嗰個嘅你個電話公司係咪？咁有啲人咧，我知道你會喺出邊買嗰啲卡嘅，例如可能你會買60蚊，唔知幾多個月咁樣啦，係咪？半年啦，係咪？咁嗰啲就未必可以做到嘅嚇。咁最主要咧就係、我而家講係 T-Mobile 啦。當然我唔係話佢公司好，但係咧佢個俾我呢個 plan 咧係可以去用到呢一個嘅所謂嘅上網啦，喺第二個國家。咁我事先咧去香港嗰陣時咧，我 double check 下先嘅啊，我會 double check 下呢一個嘅我個 T-Mobile 嗰度先啦。咁首先係咪真係可以喺第二個國家去到用啦咁樣？咁我入咗去，咁我可以俾大家去睇下啦。呢個我 plan 300幾蚊，因為有五個人再加4部新電話供緊嘅，咁所以就咁多錢啦。就唔係哦話我一個人就咁多錢啦。哦，你供緊電話嗰啲梗係啦，佢係係啦，因調翻為轉頭扣翻你噶嘛，扣翻錢係啦，俾你噶嘛。即係供2年啦，即係個電話嘅意思。嗯嗯咁你係有個新電話去用咯。咁呢一個係一個 plan 嚟嘅。咁你會見到咧，佢就會有一個，National Wide 係啦，National Wide 5G cover。5G cover 咧意思咧就係、我可唔可以翻譯中文咧？呢度係啦。咁樣咧，佢呢個計劃咧，其實我係俾緊40零蚊一個月啫，係咪？咁我又有新電話用啦，同埋俾埋嗰個嘅電話費咁樣，咁都係40零蚊一個月。咁佢呢度咧就話支持 5G 設備可在全國範圍內覆蓋 5G 網絡。OK，咁你要睇下佢一個就係誒揾嗰個叫做國際嗰個咯嚇。咁我上次喺邊度睇到？我轉翻英文先，咁睇中文睇唔到，睇唔明，睇中文睇唔明啊！真係係啦，加拿大同墨西哥嗰啲我哋一般都有係啦，嘅。佢又講就話 OK 喺呢度啦。咁呢一度咧係有寫住頭先嗰個寫住200幾個國家係啦，在國外使用數據同短訊，所以咧我短訊上網係可以用到嘅。咁佢係無限短訊同埋數據速度，數據即係上網咁解啦。咁喺215個多個國家，咁好簡單啦。中國同埋香港就已經係其中一個啦。咁所以咧就可以點解我會可以喺嗰度用，咁又可以 send 短信，但係講緊就係 send 短信同埋上網，就唔好打電話，唔好接電話。
就係咁啦。如果你接電話就係唔知每分鐘點樣計啦，我唔好記得。咁所以咧，呢個 plan 或者你有興趣去 join 一啲 plan 嗰陣時咧，你例如你知道你會用呢個電話去嚟個國家度用咧，你可以問一問嗰度嗰個 plan 有冇一啲包埋去到其他國家用嘅數據，係啦，你要講數據啊，同埋短信咁樣咯，咁所以呢個 plan 咧係有，咁所以我就變咗係唔需要買任何 SIM 卡啦，咁我去得2個禮拜其實就足夠用噶啦，我日日開住個 GPS 行邊度去邊度咧咁樣，咁都用唔晒，咁同埋咧佢會差唔多用晒嘅話咧，佢會話埋俾你聽咯。你就嚟冇呢一個5G 嘅數據啦，你就會變翻呢一個慢少少嘅數據可以用咁樣就256 Kbps。咁呢一個咧就大家可以留意下裝一啲 plan 嗰陣時咧，問下有冇國外使用嘅。佢呢個256個 Kbps 佢冇話幾耐時間㗎喎。256 Kbps 呢個係無限嘅，OK，無限俾你。但係快速嗰個咧，即係好似4G 啊、5G 嗰啲就會有限嘅。嗰度咧就係得5G 俾你用嘅啫。係啦，就有5G 俾你用。咁所以呢一個咧，大家可以去係啦睇下啦。咁當然啦，仲有其他即係電話公司佢哋有佢哋嘅一個服務啦。咁每一個公司有唔同嘅，咁所以呢個你睇翻，如果你係 join 一啲家庭用嘅電話計劃咧，咁你可以問下你屋企嘅人，咁有啲乜嘢咩服務啦，係咪？咁呢個大家可以睇下啦。屋企人唔問得㗎。屋企人唔問得就問電話公司啦，係啦。問電話公司又唔得啊，因為係佢嘅 plan 咧，即係佢嗰張單啊，係佢嘅 password 啊嘛。你問佢個 password，咁佢又話你問嚟做乜嘢啊？咁你話我想咁，麻煩啦，我俾錢你買啦咁。嗱，你如果去到出邊門店嗰啲咧，咁當然你如果你個電話 number 咧係喺個 plan 裏面咧，其實你都係其中佢哋嘅人嚟嘅。咁唔需要咩任何密碼噶啦，佢會幫你 check 噶嘛。佢唔係啊，佢唔睬㗎。佢會話即係佢撳入去你嗰張單有幾多個電話號碼，咁佢撳到係啊，你個電話係喺呢個 under 呢個人嘅 contract 嗰度。咁 OK，我同你問公司啦，咁你俾個密碼我啦，咁我就擘大個口㗎啦。我試過無數咁多次啦，即係最初一 join 埋入去嘅時候咧，佢係有去搞過一次。咁咧嗰時以前 T-Mobile 就嗰啲人多到真係喺度等佢嗰啲服務員走嚟問佢哋有咩需要啊嗰啲咧，佢嗰時喺度等咗半個鐘頭就已經喺度鬧鬼啦嚇。咁好啦，咁就同佢講咗加咗個名落去咁，但係我唔知點解到後尾嗰個名係甩咗冇咗，即係嗰張單嗰度係冇咗我個名，唔係有我個名，但係就係冇咗，即係我係一個 holder 嗰個名啊。咁變咗咧，我第二日去問佢嘅時候，我話唔係喎，我話你都查到我個電話號碼，佢話係啊，你個電話號碼係 under，即係某人，即係under Anson Tan 嘅名嘅。咁我同你入去咧，我都要攞你嗰個密碼㗎，你俾到個密碼我咧就 OK 㗎啦。咁我話咁唔得啦，我話我俾唔到你啊。佢話咁你可以問你個仔啊。咁我話我個仔去咗公幹啊。點問啫？我真係問佢嗰時，佢就話你想問乜嘢啊？咁即係好俾面嘅就 OK 冇問題啦，係咁問聲啊，唔俾面就係啊，你好麻煩啊。你想咩買張電話卡咧？幾多錢啫？港紙而家我俾100蚊你都夠晒買啦咁。咁我OK 啦 OK， 係佢係真係正式係最順攤嗰次，都唔係佢做啊，係佢嗰啲佢太太嗰啲兒生仔同我做嘅，就係嗰年話母親節換電話，
佢嗰啲兒生仔一睇到啊，喂，你阿爺爺你換咗未啊？咁我話未啊，有呢啲咁嘅嘢咩？咁有啊有啊有啊，咁啊即刻啊捉住佢。咁啊人哋嗰幾個竹升仔咁就當然係人哋梗係搞得掂啦，就冚唪唥同我搞掂晒。咁佢就記得晒密碼或者其他嘢啊嗰啲佢記得。平時而家問佢，我都唔記得啦咁。係啊，咁你你有陣時太多咧，真係唔記得嘅。不過咧就要寫低佢咯。咁我話，唉，算啦算啦算啦，唔記得。所以變咗而家好多嘢咧就係、免問啊！又即係有時唔好話有錢啊，太多錢當然唔得啦，普普通通唔係太多錢搞得掂嘅，我都寧願自己搞。啊，唔係，如果你係問到嘅，第一時間寫低晒佢嗰啲密碼，我相信即係呢個咁多會員都係一樣咯。你總之你一知道撚住有密碼嘅嘢咧，一定要寫低佢嘅，因為你唔會靠嗰個人噶啦。例如好似你出去揾人幫你去整，整完咧佢會俾翻你嘅，係咪？但係如果佢冇俾翻你嘅話咧，你知道呢啲係密碼上網啊，有啲帳號嘅嘢咧，你一定要寫低佢咯。即係你唔好靠嗰個人去幫你記住喎，你要自己去記住啦，唯有。我已經第二個禮拜就問佢嗰啲侄仔啊，我話你嗰日同阿姨長攞嗰個密碼，我話你話俾我知啊，等我寫低佢啦咁。哎呀，我都唔記得啦。佢話呢啲密碼嘅嘢，我哋點會記住人哋㗎咁？係啊，就係咯。咁啊，我 OK 啦，咁都冇辦法啦。其實我都一半精啦，又唔係好精啊。如果好精嘅就即刻就捉住嚟問佢啦。但係就係諗下，後尾諗下唔係啦，都係唔係啦，叫佢問佢寫低佢啦咁點知第二個禮拜問佢，佢都已經話唔記得啦。咁啊，即係都係一半精啦，都唔係精得晒㗎啦。咁啊，即係大家再精明啲咯。係啊黃生你咁精明，再精明啲啦，係即刻問佢啦，唔好等啦。係啊，即刻問佢係啊，係啊，係啊。OK，唔緊要。咁啊，即係如果係大家需要創建啲乜嘢啊，我可以幫你做嘅，有時間嘅話，咁當然做到我就會寫低晒俾你哋嘅，我唔需要話，但我就唔會 keep 啦，係咪？因為呢始終都係私人嘢嚟嘅。哦。啊，同埋仲有一次係嗰個電話 T-Mobile，佢俾個電話，佢即係換個電話嗰時候咧，佢當然係俾個甩死咗嘅，就係甩死咗個 T-Mobile 嘅 network 嘅。咁啊2年之後咧，佢就話可以同你開翻佢，即係證明你係俾晒錢啊！你呢2年都仲係佢嘅客啦。咁就係2年之後咧，因為我話俾佢知，我準備翻香港啦。我話如果你甩死咗嘅咧，我香港買卡都冇用咁。咁佢就係嗰次咧，佢就可以即係呢啲係佢自己搞啦。佢就真係搞到啦。咁啊，跟住佢就同我講係啊，你哋翻香港可以買卡㗎啦。我同你開翻啊咁。咁變咗即係唔敢再問其他嘢啦嚇。所以咁多人跟你學電腦，當然係第一係學到好多嘢，第二問你嘢就好過問佢哋。乜係啊，即係唔緊要嘅，呢啲大家可以交流下啦，所謂嘅交流咯。咁啊，即係雖然你問唔到屋企人嘅，你喺個群組度問，我相信好多人都會答你。好似正如邊個問點樣將啲視頻放啊？咁啊，鄧生第一時間就已經可以解答到啦，係咪？咁我相信我哋嘅群裡面有好多高手喺度嘅。咁啊，如果你係識少少嘅都唔緊要㗎，係咪？放出嚟睇下大家可唔可以解答咁樣咁我就中意睇呢啲嘢多啲嘅，因為大家可以知道啊嘛，係咪？咁啊，大家可以 share 你哋識嘅嘢咯，係咪？咁其實咧電腦上邊咧就即係如果係講開，琴日咧就 Cyber Monday，唔知大家有冇去 shopping 啦？上去呢啲網站嗰度有冇去 shopping 啦？咁通常 Cyber Monday 咧多數都係講緊啲乜嘢咧？咩叫 Cyber Monday 啊？各位？咁你 Black Friday 我知道女士就可能會去 shopping 啦，係咪？咁 Cyber Monday 咧嘅意思咧就係所謂嘅電子產品嘅嘢咧係會減價嘅。
咁啊，Black Friday 即係上個禮拜火雞節禮拜五咧，如果你上網去睇下一啲衫啊、褲啊、鞋啊、襪啊，一啲其他家庭嘢啊，都可能會有減價啦。咁啊，而家都唔需要話要去到 Best Buy 啊，有啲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去 Woodbury 買嘢啊，咁其實都唔未必需要啦，就可能上網就已經可以搞掂啦。咁 Cyber Monday 咧係關於一啲電子產品嘅，就琴日啦。咁我唔知今日有可能都仲有機會仲有嘅。咁啊，要睇下即係睇下佢哋嗰個網站，佢哋有啲咩特別咯。咁啊，一般嚟講，我哋睇嗰啲網站咧，多數都係 Amazon 啦，係咪？Amazon 咧可能仍然都仲有 Cyber Monday 嘅 deal 嚇。咁啊，要睇下你會唔會睇到啱嘅嘢啦，然後就會有呢一個嘅 discount。咁啊，琴日黃生都講過啦，點解一啲就要寫住咩 Prime 啊嗰啲咧？咁啊，之前都講過啦，Prime 呢啲咧就係裝會員嘅，裝會員你先至有一個 discount 嘅，係咪？咁啊，除咗呢個 Prime 係俾 discount 你咧，同埋咧你運費嗰度咧係免運費嘅，同埋咧佢係會同你講話1至2日啊，或者1至3日咧就會送貨嘅，即係快過你唔係做會員嗰段時間。咁啊，當然啦，做呢啲會員嘅話咧，做 Prime 會員咧係要俾百幾蚊一年嘅嚇。你唔係成日喺亞馬遜度買嘅話咧，咁你就未必需要去 join 佢哋做會員。咁啊，而家我睇到亞馬遜咧，佢都仲有一啲 deal 嘅。如果你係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去睇睇嚇。Cyber Monday 就係最主要就係電子產品。咁有啲朋友咧就中意去呢一個叫 Micro Center。如果你係需要買電腦啊，要睇真電腦啊，要睇一啲貨板啊，咁你除咗去 Best Buy 嘅話咧，你可以去 Micro Center。Micro Center 咧就喺呢一個 Costco 三大道 Costco 嗰度附近嘅。咁有啲人咧就會去嗰度咧，就會睇下有啲乜嘢送啊。佢有陣時咧會送一啲類似一啲手指俾你啊，即係唔係真嘅手指啦，係嗰啲儲存嗰啲手指啦，係咪？或者送一啲電子產品會俾你嘅。咁啊有陣時有啲人就係去嗰度去攞下一啲嘢啦，咁啊順便可以睇下電腦嘅，OK？咁啊一啲電腦嘅零件啊，咁我相信呢度都唔會話個個去砌電腦啦。咁啊如果我哋砌電腦，我哋都會有陣時會去嗰度去買咯。咁啊有陣時佢哋會有啲 deal 嘅嚇，咁啊電子嘅嘢啦。所以咧，佢呢度咧，佢仲有寫住，你會見到佢啲網站就寫住 Cyber Week，係咪？即係佢可能成個禮拜都係 Cyber Week，即係買啲電子產品係會平嘅。咁啊，你又可以去睇下啦，叫做 Micro Center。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呢一個嘅地方，即係除咗你去 Best Buy 啊，去其他咩Richardson 啊、PC Richardson 啊去買嗰啲嘢咧，咁啊其實上網可以睇下呢個 Micro Center，有陣時佢會有啲平嘅嘢啦，咁啊你可以去留意下啦。例如如果你係有啲朋友嘅，佢中意去有個手提電腦，但係佢要去拎住一個 mon 嘅話咧，即係你學電腦啊或者去用電腦會方便啲嘅，咁你有機會去買多一個 mon 去 monitor 即係個電視機電腦嘅電視機啦，可以咁樣講。咁啊佢會有啲平啲嘅，咁樣你就可以去睇下咯，係咪？咁啊，你學電腦嗰陣時，你可以睇住你部電腦，又可以睇住老師教緊嘅嘢，就會方便啲嘅。而家咧，所有電腦嘅屏幕咧，多數都係用呢個 HDMI 嘅，OK？HDMI，咁你唔好買翻一啲叫做 VGA 嗰啲，不過多數都唔出噶咯，我諗嗰個嘅版本。VGA 就係意思咧，就係 VGA。即拉係唔會線嘅。再類似咁樣嘅咯，係啦。誒如果你係個
如果你個電腦嗰個屏幕後邊係仲有得插呢啲嘅話，即係證明你嗰部機係舊款㗎啦已經。OK，係多數咧好舊款啊！好舊款。多數咧就用 HDMI 啦，或者咧好多時候而家咧就可能會用呢個 USB 啦，係咪？你要睇下啦。哦，點解咁平嘅呢個芒38個88，唔係嘛？誒， 24寸半添喎，唔細喎。咪咯，唔細噶喎。係啦，係啦，咁你個屏幕咧後邊插 HDMI 嗰啲咧就已經係最好噶啦。咁啊，HDMI 大家知唔知道係乜嘢嚟嘅？問一問先。HDMI 呢條線，佢係有啲乜嘢咧？點解要插呢條線咧？佢係俾啲乜嘢俾大家咧？一般我哋而家應該我哋啲同學應該都知道係高咩清啦，啊？高清即係個畫面啦，係咪？聲同埋畫乜都係一條線去嘅。係啦，聲同嗰個畫面啦，啱啦。如果你係用 VGA 嘅話咧，頭先我講嗰個 VGA 線咧，佢就只可以俾乜嘢咧？只可以俾畫面嘅啫，OK，就冇聲音連住嘅。咁所以咧，你會發覺如果你部電腦係插住咁嘅咧，就應該連住咗你嗰個屏幕啦，係咪？跟住你仲要另外一條線咧，係插嚟俾嗰個喇叭嘅個聲音嘅喇叭嘅。咁所以咧，呢啲就係夠噶啦。OK，就 HDMI 頭先阿 Nancy 都講啦，就係畫面啦、高清啦，同埋呢個聲音連埋一齊噶啦。OK，咁啊都已經好多年啦，係咪？呢個 HDMI 其實。有啲人問我咁嘅呢啲畫面好冇用嘅咧？係咪喺度啊？咩睇畫面？睇下你點用咯。如果我哋本身上堂上電腦班呢啲啊，應該冇問題啦。你話如果佢哋嗰啲大哥嗰啲老細打 game 嗰啲呢啲就唔係好啱噶啦。打 game，但係而家打 game 嗰啲就係出晒呢啲咁嘅 而家呢 curve。個係呢個弧形啫。嗯，係啦，就係問個弧形好冇用咧？咁哦樣。咁啊，或者視乎睇下你睇睇嗰樣嘢嘅質素咯，係咪？有啲弧形咧，好似會睇得多啲咯，係咪？睇落去嚇，咁啊，同埋就會或者對有一啲嘅影片啊會靚啲咯嚇。咁啊，打 game 嗰啲就而家好多打 game 都係出呢個嘅，我就係唔想揾呢啲嘅，就難揾翻，反而難揾翻一啲屏幕嘅，所以就麻煩啲啦。啊，係啦，咁啊，大家可以認識下一啲咁嘅屏幕。咁啊，電視機同電腦嘅屏幕咧係唔一樣嘅喎。啊，大家你要留意下，如果我哋用開電腦嘅話咧，我哋撚住入個電視機咧。如果我哋將電腦就用電視機嚟做我哋嘅屏幕咧，反而嗰個嘅質素咧就差啲嘅，因為你知道電視機嘅尺寸係會大啲，咁佢個解像度就會唔會話太過好，睇啲嘢就會有一格格嘅。鬆咗。係啦，係啦，所以咧，如果你係電腦嘅話咧，你就應該要買翻電腦嘅屏幕，就唔好話哦，我個電視機夠大啊咁樣，但係咧反而咧你睇嘅嘢咧就唔會話好清嘅，OK？因為你嗰個電視機本身個解像度咧係唔會夠你一個電腦嘅解像度清嘅。如果你買一啲高清嘅好似呢一個 LG 呢一個成500蚊嘅。點解會買呢一部咁嘅27寸嘅電腦屏幕500蚊，仲貴過買一部電視機佢個80寸、70寸300蚊咧？咁樣佢個解像度高啊嘛。係啦， 2560乘1440。係啦。如果大家你留意下，如果你會見到一啲屏幕240HZ 呢一個嘅數目咧，就等於佢個速度啊。
係咪？即係佢 load 嘅速度咧，佢放嗰啲嘅畫面咧，嗰個速度咧就會靚好多嘅240Hz，所以係最主要咧就係唔係話個屏幕大細就影響個價錢，係其實係呢一個裡面嗰個所謂嘅解像速度，OK，就令到嗰個屏幕咧個價錢貴同埋平啦。咁啊，如果一般嚟講平啲嘅咧就係60Hz，係咪？如果你見個 number 越嚟越大嘅話咧，咁啊個價錢咧就會越嚟越多嘅。OK，例如好似呢個240，佢係60啦，跟住又120啦，係咪？咁咪240啦，即係咁樣嘅。咁啊，呢一個咧係27寸啫，唔係好大，但係點解咁貴咧？就係因為佢係240Hz啦。咁對呢啲係對啲打機嘅人咧嚟講咧係好嘅係好，OK，重要啊！係好重要嘅，係啦，即係你要求嗰個畫面嘅質素係啦。嗱，呢一個21寸，咁啊呢個當然佢係唔夠嗰個勁啦，但係雖然佢係平啲啦，佢得100Hz，係咪？100個Hz，咁啊同埋佢個 size 係得個21點幾寸嘅啫，OK，21.5寸，個牌子又冇 LG 咁靚啦，當然係咪？咁所以就會平啲啦。OK，睇下大家有冇啲乜嘢問題啦。即係而家你可以講下你電腦上嘅問題啦，你嘅電話上啦，有啲乜嘢需要我去講解下咧？個電腦咧越嚟越慢，有冇辦法整翻好似以前咁快啊？New one 你你no，唔係啊！你我而你我而家我幾年前買嘅，嗰時仲好快嘅，而家等好耐先得。你嗰個係手提電腦定係手提嘅，就係手嗰手提。提電腦？呀，你可以手提班嗰時買㗎。電腦佢慢嘅意思係佢 load 啲嘢慢啦，定係咩慢？係啊，係唔係因為我 update 咗，即係由 Windows 10轉咗去11，咁唔妥啦。另外一個問題啦，我可唔可以而家走翻去用 Windows 10咧？嗱，呢個問題係問得好好嘅，不過我就要問一問下呢個 Google 先，因為咧你要睇下你嗰個手提電腦咧，你買嗰陣時係 Windows 10係咪？係，咁佢嗰陣時係免費去 upgrade 咗去 Windows 11係咪？誒，成日即係每次新機佢都話要有 update，你做唔做啦？咁啊嘛，我梗係嘅做啦，係咪？咁啊追下，而啊，家追越嚟越衰。係。嗱，如果你覺得係個 Window upgrade 咗就搞到個電腦慢咧，咁你可以試下可以喎，可以 downgrade 喎。誒試下可唔可以去翻 Windows 10，係咪？咁呀，啊，但係咧，佢呢一個嘅意思咧，就係你10日之內咧，係咯，你就可可以以容啊，易啲去翻 Windows 10。如果你係多過10日嘅話咧，係咪？咁你就要去，其實咧就重新安裝個 Windows 10嘅版本啦。啊，哦，嗱，佢呢度咁樣講啦，係咪？重新安裝過，我係是，係啦，佢話你哦，可以從 Windows 11降級到去 Windows 10。如果你係過去10日之內升級過呢個系統嘅話，咁你可以使用設置中 Go Back，即係呢一個嘅中文意思嘅回滾嘅選項咧。但係如果你係超過10日嘅話咧，你係需要重新安裝個 Windows 10嘅。咁你識唔OK。識點樣重新安裝個呢個 Windows 10咧？我記得嗰時好似有個收紙買，我試過咩噶啦嘛。係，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可以睇翻個 YouTube 係咪？YouTube 就肯定會有人教你噶啦，有啲片啊，好簡單嗯，嘅啫。
但係你睇完之後你要自己做，如果唔得嘅話，你就要拎去公司度揾人去幫你去做，係咪？咁重新安裝過一個 Windows 10嘅話咧，我相信係唔需要話洗咗你本身你電腦嘅嘢嘅，因為佢唔係將你嗰個儲存器全部重新再洗過啊嘛，係咪？佢係將嗰個系統變咗 Windows 10啫。咁所以，但係有啲人都會驚話，驚一安裝咗，重新安裝咗咧，就會再洗晒所有嘢。咁你洗晒所有嘢之前，或者你重新安裝個呢一個版本嘅話咧，即係我建議你話有啲咩重要嘢咧，放咗入個手指度先啦，係咪？或者放咗喺 Google Drive 啦，或者放喺個Hard Drive 度咁樣，你先至再重新安裝過呢個 Windows 10。咁如果你話可以自己去做下嘅話咧，你就可以去 YouTube How to reinstall Windows 10，就用呢一個字 How to reinstall Windows 10。咁樣咧，我相信咧好多影片咧，佢就會教你噶啦嚇。咁本身 Windows Microsoft 咧，佢都會教你嘅，即係你睇翻啲影片嘅話嚇，逐步逐步咁樣去撳翻。咁如果喺我哋呢度嚟講咧，其實咧你就係去所謂嘅系統咧，大家你要知道系統就即係個 setting。咁我哋電腦點樣去我哋嗰個 setting 咧？你就打 settings，係咪？喺下邊呢度就咁打個 settings。打完個 settings 之後咧，即係而家呢個我都係 Windows 11啦，係咪？你打完呢個話咧，咁或者去呢個叫做 system，即係左手邊，係啦。我呢度都有個 window 可以 download 喎，Windows 11。去翻呢個應該都係去翻呢一個 window 裏面 recovery 係啦。嗱，我再做一個步驟俾你睇。如果你係有機會或者其他人咧有機會想去重新去裝呢一個 window 嘅話咧，你去你嘅搜尋打設定設置，英文就 settings 啦。打咗 settings 之後咧 ，OK， 入到嚟呢個位置咧，你就喺左手邊有個寫住 window 嘅 update，OK，你 window update 撳一撳，然後就喺呢一個叫做 advanced options，OK，中文我就唔係好清楚啦。不過如果係咁樣解嘅話咧，係有兩個呢一個輪齒喺度嘅。咁你睇翻個圖案，睇下係咪一樣啦。然後咧，你就揾呢一個叫做 recovery 中文應該叫做修復。咁你撳一撳入去之後咧，嗱，本身咧，如果我哋係 Windows 10轉 Windows 11咧，我哋呢度咧仲可以撳到嘅，係咪Jim？因為我哋已經過咗嗰10日啦，係咪？咁所以呢度就撳唔到噶啦。一撳唔到嘅話咧，go back 撳唔到啦，咁你就會變咗 reset 啦，要 OK。你 reset 之前咧，最好就你可以 keep 或者唔 keep 你嗰啲嘅文件或者資料，佢有個 option 俾你嘅 OK。咁如果你撳咗呢個 reset 嘅話咧，咁你就會重新再裝過啦。咁但係你可以 keep 翻你本身有嘅嘢，然後 reset 佢，或者你唔 keep 嗰扎嘢去，又 reset 佢。OK，咁呢個你可以自己去諗下啦。咁就係重新再安裝個 Windows。但係有個問題就係
如果你重新安裝咗個 Window 嘅話，Windows 10會唔會令到你嗰個電腦又快翻啲咧？同一樣咧？咁啊，呢個好難講喎，因為你點解部電腦會開始慢咧？通常都係用咗幾年之後，咁你幾年之內，你應該係有去下載個嘢啊、儲存個嘢啊，或者有 upgrade 個嘢啊、update 個嘢啊，咁都有機會令到部電腦會慢啲噶啦，係咪？咁因為部電腦唔係不斷咁樣去更新，裡面嘅零件唔係不斷咁更新啊嘛，嗰啲硬件。咁但係你嗰啲 app 啊，你去嗰啲地方就已經不斷更新啦，咁就變咗你個電腦本身唔可以 keep 住嗰個進度啦，咁就有機會開嘅嘢會慢。咁所以你會問 Windows 10係咪會快翻啲咧？咁啊有機會，因為你買呢部電腦嗰陣時係 Windows 10啊嘛。跟住你個 Window 而家升級咗啦，即係所有其他嘢都升級咗啦，但係你本身個電腦嘅硬件係冇升級嘅，就有機會令到個電腦係會慢啲啦。咁所以你可以諗下，需唔需要去 reset 佢啊？或者你話有啲人就會買一啲新嘅零件，咁我就唔建議你買一啲新嘅零件再放入去啦。OK。laptop 裝唔到噶，冇位。desktop 難啲啦，係啦。如果我哋 desktop 嘅求其拆出嚟，又買個新嘅放入去，咁啊呢個係可以啦。係 laptop 嚟講咧就難啲啦，係啦。知唔知道邊度有呢啲二手嘅 desktop 賣啊？啊，Micro Center 咯，係冇咪？冇，我去你過冇問 Micro Center 冇啊？冇。二手嘅 desktop 啊？我想知誒、問下喺86街嗰度嗰頭有冇咧？唔知我而家可能少啲啦，而家真係，而家真係少啲啊！喂，有時係有啲公司去攞啲出嚟咁樣，咁捐俾一啲會啊，咁就有嗰啲二手嗰啲咯。但係嗰啲捐出嚟嗰啲多數都係慢嘅啦，都係舊款嚟嘅啦。係啊，OK，咁啊，阿 Nancy 啊，係啊，Anson 啊，我想問下關於手機微信㗎係吓。你問咁我見有啲人咧擺上去朋友圈嗰度咧，擺到咧係好似一套嗰啲一套片咁樣嘅。咁但係即係嗰啲點樣可以做得到咧？一套片啊，佢係咪用嗰啊，啲小程式去做㗎？係啊，佢都係用翻微信嗰個程式去做嘅，但係我唔知佢點樣可以做到，即係好似即係嗱，我哋平時擺朋友圈淨係擺得9張相嘅啫，但係佢係就係好似一段片咁樣嘅，即係逐張逐張，好似啲 slide 咁樣嘅，點樣可以做成咁樣咧？就係哦，咁啊最主要就係佢整咗嗰個片，然後先 upload 上去嘅。咁你整個片嘅話咧，你好似你用蘋果電話㗎嘛，係咪？係啊係啊，咁你可能你蘋果電話本身嗰啲相簿咁樣啦，類似，即係唔好講話微信嗰啲程式先啦。你自己嗯本身個手機嗰個相簿咧，佢會幫你整一啲片出嚟嘅，即係類似你可以將一紮相放入去，然後佢就會整成一個短片，加啲音樂咁樣嘅，係咪？啊咁係啊係啊，類似你整咁樣。咗之後，係啦，你整咗之後先至再放上去朋友圈度都可以嘅。咁但係因為而家你就咁講，你睇到一啲人佢係本身有短片，咁嗰個短片有冇一啲記號就係乜嘢小程式啊，或者點樣咧？呢個要知喎，因為你就咁講，我又唔知道佢係用微信嘅小程式去做啊，定係自己電話嗰個功能去做喎。哦，咁如果係喺翻嗰個相簿入邊，佢自己整咧，咁我哋應該係 set 邊度去整呢一樣嘢咧？如果你喺蘋果電話係咪？係啊係啊，嗱，我開我蘋果電話睇下先。嗯，或者其他同學有冇人試過去用蘋果電話去整一啲短片咧？或者有冇用微信嗰啲 app 嗰啲去整一個短片咧？嗱，我而家要試下用下嗰個
OK，係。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蘋果電話啦。咁啊，你可以去嗰個相簿嗰度啦，係咪？嗯，咁你去咗相簿嗰度嘅話咧，咁啊，如無意外咧，佢依度咧係可以俾你去整一啲短片咁樣嘅嘢嘅。誒，嗱，你試下將你嗰個相簿係咪，然嗯，後碌落去下邊。啊，邊度咧？佢嗰個媒體類型定係更多項目？誒，佢之前有嗰個叫做 video，嗱，好似呢啲咁樣，佢其實係已經幫你整咗，係咪？可能我係冇教到，幫我整咗嗰度啊？應該係去到邊度揾咧？誒，我睇下先，我睇可唔可以將啲相然後整。之前有嘅，佢可能就係將你嗰個所謂嘅日期啊，即係你影嗰扎相嗰日期咧，然後佢就組成一個短視頻咁樣，去俾你去睇嘅。嗱，好似咁樣，我呢個咁樣，係咪？你可以整成一個 movie 出嚟嘅。嗱嗱，呢個我冇整嘅，係佢自己整嘅。係哦，咪？咁就呢一啲咧，就係即係整成一個 movie 咯。咁你試下睇下去下邊睇下有冇一個 album，即係個相簿係關於旅行啦，或者係一啲相係喐嘅，自己喐嘅，睇下你見唔見到啦。但係如果我想係揀我自己即係中意嗰扎相，先至去做一個咁嘅 movie 咧，都可以嘅。咁啊點樣去揀我自己中意嘅相，然之後先至再製造一個 movie 出嚟咧？好，嗱，你而家喺你嘅圖書館嗰度啦，係咪？嗯圖書館嗯，有扎相啦，係咪？係係，咁啊，我去咗呢個澳門咁樣睇水舞間啦，係咪？咁啊，我就將水舞間嘅相全部去選擇佢，你就撳上邊寫住 select，我唔知道你嘅嗯，電話睇唔睇到啊？耶耶，因為我知啊，即係選揀咗相，即係選項啦，啊，係啦，選咗個項。嗱，咁我剔咗幾張相，10張嗯，相先，係咪？係，咁然後咧，右下角咧就有三粒點嘅喺我個電耶話度。耶，我都係，啊，咁啊，你撳咗三粒點之後咧，咁你見到咧佢有一個寫住 Play as slideshow，見唔見到？呢度。第四個，第五個，第五呢個，第六嗰個，二四五六，哦，即係幻燈片播放咁樣。係啦，中文叫做幻燈片播放咁樣。係啦。咁而家咧，佢就將我呢10張相就變成呢個幻燈片啦。咁啊，音樂啊，所有嘢咧，你自己可以去調教下啦。嗱，如果我哦，冇教嘅話咧，佢就係咁樣嘅。嗯，啊係，我都試到啦，我都試到啦有，OK 啊，試到啦，係咪？係啊係嗱，啊，咁啊，最重要嘅步驟就係你點樣去攞佢出嚟啦。哦哦係喎，去咗邊咧？去翻影片嗰度係咪咧？去影片嗰度揾翻。即係你已經整咗呢一個嘅影片啊嘛，係咪？係啊係，咁你喺上邊見唔見到上邊箭嘴嗰度，即係分享啦，叫做係咪？即係出翻去圖片庫嗰度。
唔係，你係因為你冇儲存佢噶嘛。哦，係喎，啊，係喎，你揀咗呢10張相就將佢變成 slideshow 啦，然係後咁你仲喺裡面噶嘛。係咁你喺右上角有個箭嘴噶嘛。右上角有個箭嘴，哦，係啊，係啊，嗱，係啦，跟住你見到嗰度寫住 save video，即係儲存。冇喎，我撳咗之後，有冇啊？我呢度有即係去翻 save，儲存影片嗰度啊，係啦，去翻落下邊儲存影片個箭嘴向即係你下嗰度。係啦，要儲存影片咯，最主要。哦哦，咁你撳咗儲存影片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將呢一個影片放喺你個微信嗰個朋友圈度啦。嗯嗯，呢個就係最簡單嘅方法啦。哦係啦，，OK 咁 OK，當然你個小程序嗰度小程式佢哋自己都會有嘅，咁嗯嗯，嗰個就係微信裡面咯。哦，OK，好，我會試下，我會試下咁做吓。試下咯，呢一個就係試咗之後話俾我聽啦，我睇下。Yeah，嗯嗯，OK，OK，係啦，嗱試咗之後話俾我聽，然後放喺朋友圈話俾我聽，咁我 check。啊，哦，OK，得啦，我整咗啦，而家可以去到啦，儲存咗，可以喺翻係咪啊？嗰個儲存影片嗰度可以睇得翻啊，可以係咯係咯係咯，啊吓，就係咁樣做咯。即係如果係耶用蘋果手機嚟做嘅話，耶，明白明白，OK，唔該晒，thank you。係嗱，你揀唔同嘅音樂噶嘛。係咯，揀音樂嗰啲我唔識揀，我頭先都係佢幫我揀埋咁樣，我就係啊，佢一般嚟講咧，佢有幾一樣有啲音樂俾你嘅。咁如嗯果你想自己再加啲音樂咧，咁你自己要再下載一啲音樂上去咯。啊係啊，啊因為，OK，佢嗰扎全部都係蘋果本身俾開你嘅。係啊係，係啦。哇，好豐富喎，嚇？去食潮州嘢啊呢啲啊係咪啊？唔係啊，呢個唔係潮州嘢，呢個係嗰個餐館叫乜嘢咧？喺尖沙咀有間叫翠苑咯，喺嗰哦，個尖沙咀翠苑啊吓，係啦。咁啊，哦佢啲和菜嚟嘅，我諗哦啲和菜嚟嘅，因為我哋去開會啊嘛，即係最主要我翻香港係做工啊嘛，咁所哦以就係咩？哦，係啊。又為公又為私啊，咁爽啊！最嗯主要翻去開工啊嘛，咁啊開五日開會，咁啊佢哋嗰個所謂叫做香港國際社區服務社，咁佢帶我哋去食飯噶嘛要，咁佢哋就係有呢一啲餐食咯，嚇。啊，好豐富啊，真係睇見都想食。咁啊，我相信各位如果你翻到去香港大陸咧，都乜嘢都好食過呢度啦，係咪先？係啊，係啊，係咪啊？阿 Nancy 你翻去你肯定食大餐㗎啦，係咪？係啊，食到膽固醇都高晒翻嚟咯。係嘛？